Hello，歡迎大家嚟睇我。咁哇，全城熱話，而家見到好多個標題，就係話，哇，楊思琦玩完啦，楊思琦好大鑊啊！最近有好多網上面咧，有啲即係唔同嘅視頻啦、片啦、video 啦，居然用我嚟做呢一個話題，咁多謝晒各界嘅關心啦。咁其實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吓，係啦。咁原來即係最近大家有關心我啦，由一啲即係以往嘅感情事件關心我，然後上咗一個訪談嘅節目啦，咁導致好多人喺度談論啦。咁其實呢啲即係我覺得做訪問即係開電視嘅邀請啦。咁五姑娘就問到我以前嘅一啲嘅經歷啦，或者係拍戲有咩難忘啦，咁都係一啲個人嘅分享。咁但係其實冇諗到，即係我自己嘅經歷啦。咁從來都冇講過出嚟啦。今次係由五姑娘佢好深印象，即係同我一齊拍戲，睇到當時嘅情況，咁就講咗出嚟，大家都唔知道嘅，就係發生咗10幾年前嘅事。咁所以導致好多人喺度談論啦，喺度每日都喺度揾啦，誰是兇手啦？到底有邊啲人有份去參與啦？咁我都講咗啦，其實過去就過去咗啦，就唔需要大家再花咁多心思去研究。但係我好明白而家嗰啲 YouTuber 都係好忙噶啦，即係有一個問題就會產生咗1000個問題，或者10萬條為什麼。anyway 唔緊要，可以去追尋嘅原因，但係希望佢哋做足功課先咯。有好多都做唔足功課，然之後自己評頭品足，自己加自己嘅想像，就覺得佢哋所講嘅嘢啱。而家坊間好多人不停咁二次嘅創作啦。包括我聽好多嘢，但我聽完都好想笑。你哋聽下。攞出嚟為自己發聲，仲會話教自己做 YouTube 喎。哇！你仲唔當我前輩神咁拜？今日咧，好啦，好好笑啦！呢啲咧，我唔知係咪出於一啲妒忌嘅心態啦。由頭到尾呢件事咧，即係五姑娘啦，就係第一個幫我講出呢件事嘅好重要嘅人啦。純粹就係我去到個節目，好耐冇見五姑娘，即係開頭我都好擔心會講又訪問我啲感情嘢。點知上到去咧，就原來唔係講呢啲嘅，即係講緊我以前拍戲嘅嘢，同埋我都唔係我主動講先嘅。五姑娘喺佢嘅印象裏邊，原來對於我拍戲嘅時候，佢好深印象嘅呢啲睇法啦，就分享咗俾大家睇。而有呢一啲大家繼續去揣測去猜測嘅嘢好多謝五姑娘同我發聲啦。另外就係有我公開多謝咗一個 YouTuber 啦。佢分析真係好獨到。我讚賞完之後，其他咧接二連三咧有好多嘅YouTuber 可能同佢唔咬言，或者係有唔一樣嘅睇法咧，聽咗之後咧，哇！大家都眼紅紅眼睛紅了啦咁就即係覺得做咩你要多謝佢佢分析真係好獨到，就唔同頭先嗰啲聽到嗰啲即係口水搭口水，專係人哋講乜佢就自己去作，然之後跟隨，然之後不加思索啦。
又唔諗嘢啦，講錯晒啲 fact 咋，係啦，你 fact check 你都整清楚啲啊，咁純粹係一個個人嘅感謝，咁我貼咗出嚟。分析得咁獨到，梗係要多謝啦，係咪啊？唔代表話你哋之間係點樣啊？咁啊，普通朋友，如果你一個幫忙或者係一個明白欣賞或者講咗啲嘢，我都會去感謝嘅。所以大家唔好咁緊張，話咩事啊？係咪因為我喺其他嘅途徑揾唔到我，而喺呢個地方即係講到我嘅嘢，我多謝人係唔可以咧？係咪啊？而家好多唔同嘅講法啦，其中有啲人就咁講嘅，睇下。仲有地下無喎，不過亦都咁講，佢唔係突然間咁讚阿思琪嘅。頭先咧 YouTube 派片睇咧，咁我見到有條片係9個月之前，咁佢都有條片咧係講話阿楊思琪嘅老公究竟係點啊？佢就話楊思琪個老公就應該好有錢嘅，咁又都話楊思琪即係個人唔係咁貪心啊，都係好簡單啊。係啦，聽到啦，好多咧其他嘅整視頻嘅都係加鹽加醋，又討論我啦，係點係點。咁呢個女人知唔知道我係點啫？又話人哋係點？踩到人哋一文不值，跟住而家又讚到人哋飛起，我唔知。但係我睇翻9個月前咧，佢就對阿思琪嗰個嘅印象都，我可能要俾支嘢佢。但係佢普遍搞屎棍啊！都唔係咁尊重女人咯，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喺琴日咧，佢嗰個直播訪問阿楊思琪裏邊咧，哇！我覺得佢讚到佢飛起，讚到有少少虛偽啊！我覺得佢話：哇，思琪妹，哎呀，我哋男人見到你呢啲就真係好驚啊！點解啊？你又靚，係咪？做戲又好，我哋最怕就係溝到啲女咧，好聰明啊嘛！如果有人讚我，咁都唔 OK 嘅，話人哋虛偽，咁呢個女人係咩心態啊？係咪好想人哋讚下你咧？乜都啱㗎啦，係咪？可能隻眼淨係望住身材，我唔知啦。係啦，呢啲人冇做功課啦，求其講。咁你嘅事實啊嘛，係嘛？你啲重播夜晚嗰度咩 3D 無名天使呢啲戲係事啊嘛，咁佢係咁讚。嗱，呢個女人咧又話我戲屎啦，我已經交代咗啦，我俾個交代你啊，我已經講話，如果你真係戲咁屎，高層都有得睇啦，係咪啊？會睇到你嘅表現啦，咁做咩要頒個獎俾你咧？然之後嗰位女士就話：喂，呢個豬肉獎嚟噶咋，隨便俾都得噶啦。咁好多人入行，甚至係好多年。10年、20年、幾廿年都即係未有機會攞到獎喎，係咪啊？唔代表佢哋戲唔好，但係如果我真係攞到嘅話，亦都唔代表我戲係屎，係咪啊？係啦，攞到個獎都話戲屎，咁啊，即係百字莫辯啦。繼續聽。係咁讚阿楊思琪，讚到我覺得有啲虛偽啦。阿楊思琪前幾日咧喺嗰個訪問度講啦，佢咪出席一個車讚我覺得人哋虛偽。問佢關於李家鼎啊，又問佢關於欺凌嗰啲乜嘢啦嚇。阿楊思琪自己又話：咁以前無線都攤過一個飛躍進步女藝員俾我啊，咁即係公司都俾個肯定我啊，啲監製都唔係傻噶嘛。如果我真係唔得嘅，咁佢哋點會頒呢個獎俾我咧？我仲有攞過其他演技獎㗎，有啲係國際性添㗎。咁我唔覺得我真係做戲咁大問題咯。真係你咪天真奇天真嬌咧，真係咪咁天真啊？喂，呢啲獎啊，一分豬肉嘅啫嘛，係咪啊？即係求其喂頒咗個獎俾你，你真係認真，你咁認真啊？但係又係啦，又求其頒個獎又分豬肉，咁你即係話人哋視帝同埋事後攞獎，咁佢唔應該啦，佢唔應該頒個獎俾佢，佢冇料噶。視帝事後你都唔認同佢嘅能力啊？你得罪好多人喎，阿姐姐。好搞笑喎！阿編劇咧都話係啦，你又明有攞獎，你做戲真係得噶嘛？喂，你劉編劇，你以前都係做導演噶嘛？聽講係咪？喂，咁你冇理由唔知道啲獎其實同個演技係冇關嘅喎。咁大件事，啲獎同演技冇關，咁做咩要整呢個獎啊？多餘噶啦！哎呀，真係咁啊，好無謂咯。喂，呢位女士用個腦諗下先講嘢啦。你得罪咗好多嘅唔同
頒獎嘅機構啦，同埋一個單位啦，覺得啲獎係自己作出嚟自己做噶嚇，呢啲唔再去回覆啦就係坊間有好多呢啲唔用腦嘅人啊，不停咁樣人哋講得好清楚啦，分析得好清楚，仲要係咬住呢點唔放嘅。我嗰度係咁同阿楊思琦吹水啦，哇讚到佢天上有地下無，我就覺得有啲係虛偽，又虛偽。我覺得個感覺咧有啲似係河馬嘅黑品啊！大家先點樣係啦，呢個就唔聽啦，唔知佢講乜嘢啦，我冇深究以前發生啲乜嘢啦。咁啊，其實啲人又話啊，你做咩同人哋合作啊？我係多謝完之後上咗即係連咗線，即係喺個電話裏邊大家都好想聽到我去表達下，咁啊講咗幾句，你可以當係一個訪問，但係唔好繼續咁樣針對我咯，係啦，你哋唔知情嘅，係啦，下集再講。